大家好啊，我係 Iris，今日為大家介紹一個御龍山兩房554尺嘅單位，我哋一齊嚟參觀下。而家我參觀兩房嘅單位御龍山嘅，咁單位裏邊咧，全屋咧都有家私嘅，咁有鞋櫃啦、燈飾、餐台、梳化、茶几同埋地櫃嘅。咁我哋望一望個景觀先啦。景觀單位開揚嘅，兩房嘅間隔呢邊咧就擺放咗好大嘅書台啦，主人房。有衣櫃嘅，洗手間。業主咧轉咗做企缸嘅，咁我哋望一望個廚房先啦。雪櫃、洗衣機、微波爐、煮食爐。歡迎查詢。